切到啦。係嘛？OK，今日係呢個1月20幾多日29啦。29日，咁我哋咧就喺呢個晏晝嘅1點20分Pacific Standard Time。咁我哋呢家係嚟探阿 Tina 揀嘅，喺呢個 Palm Avenue。見唔見到我咧？見唔見到我？ Riverside 睇到你，睇到你。我幫你照啊！嚟，你又買完呢張嚟㗎？Tina 整呢張嘢。買佢咯，如果大呢啲叫。好少我哋6個人一齊㗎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大食會喺度，開大食會，食越南麵包，食腰果，等。你哋知咩？咁邊咪多下就咁叫連你識幾多啲嘅？我哋又帶啲 DVD 嚟睇。Tina 揀 enjoy。喂，我要同你一齊睇。一齊睇。